首付5雞嘢啊，就可以喺我哋珠海城區呢度咧攞低呢層105平方嘅單位啦。咁佢嘅話咧做翻3房2衛嘅單位。而家睇翻呢層單位先，而家望住嘅話咧都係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嚇。呢個門智能密碼鎖，呢一排下櫃都係高樓標準。咁呢邊嘅標籤位置嘅話咧都係盡送翻俾你嘅。咁落到嚟呢邊嘅話可以睇翻餐廳位置啦，啲餐台咧都係有埋㗎嚇。同埋呢個廚房入邊嘅嘢咧，全部齊全嘅，連冰箱都有埋㗎嚇，洗碗機全部都有㗎嚇。咁而家再過翻嚟呢度嘅話咧就係客廳位置嚟嘅啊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有間房咧剝咗㗎啦，以呢埲牆為主㗎嚇。啊，可以望翻全屋嘅嘢咧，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咁最重點嘅話咧就係呢一嚿嘢啦。咁佢嘅話咧就係屬於我哋嘅華為鴻蒙系統嘅智能家居系統嚟嘅。咁佢嘅話咧就可以控制我哋嘅成屋嘅呢個家電啊，包括呢個窗簾都可以控制住嘅。呢度嘅話咧就一個風早窗嘅露台嚟嘅，啊鋪咗出嚟噶啦。咁咧就可以望翻我哋內園呢邊嘅，哇都係比較靚仔，望住呢個水池呢個花園。咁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休息區先。咁呢個公共洗手間嘅話咧，啊入邊嘅嘢係齊全嘅，包括呢一度嘅話咧，呢個兒童房咧，到時候啊都係有床嘅，全屋嘅家私電器全部齊全，眼見所得。咁最後呢間嘅話咧就主人套房嚟嘅，咁呢邊嘅話咧就整咗呢個到時候咧可以整翻一個衣帽間咧，完全冇問題。呢個嘅話咧就套廁嚟啊，可以望翻嘅。咁睇到呢邊嘅話咧，而家擺住1.8米大床就做咗3邊落床位，擺住2米完全冇問題。呢個標槍位嘅話咧都係盡送翻俾你嘅。講緊啊步行啊8分鐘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大型嘅商場啦，咩都有得食嘅。揸車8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萬達廣場啦、三甲醫院呢邊嘅。講緊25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噶啦。而家講緊首付5皮嘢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，call 抽仔實地睇樓。